我已經係65歲，咁啊已經間廠都大過我。嗰時我哋專做係木船。嗱呢間廠咧就係由我爸爸嗰時建立嘅，1953年。咁啊嗰時到依家開始，自己又冇乜嘅學歷，咪只有跟住佢做呢行嚟揾食咯。嗰時都有幾多員工㗎，嗰時都間廠都有幾十員工嘅。咁啊後期咁啊自己又懶讀書，咁啊跟手就中意玩，咁啊走咗出嚟船廠，咁啊一路幫住手，咁啊做下唔做下，咁啊到爸爸嗰時嘅年紀認真大啦，到呢個佢都成70幾80歲，咁啊跟手咧就直情我接咗手，咁啊一路做到依家啦。已經係搬咗喺筲箕灣咧，搬咗3次㗎啦。係最早嗰時咧，就喺依家南安街嗰度。咁啊，收尾再搬咧，就搬咗去呢個愛蝶灣。愛蝶灣收尾再90幾年嗰時咧，搬咗出嚟呢度。亞公岩近譚公廟旁邊有一排船廠，背住個海，包括全嗰間船廠，都見證住香港漁業嘅興衰。咁當時因為漁民呢區有避風塘啊嘛，有好多漁民喺度生活。嗰時有成1000幾艘嘅漁船喺度，咁其實有好多嘅漁民子弟咧要讀書啊，要進修，咁所以咧佢哋都需要一間學校方便佢翻學同埋放學咯。以前有全盛時間咧，由1000幾艘嘅漁船到而家剩翻100幾艘嘅漁船。全哥嘅船廠咧都已經有20幾年冇做過新船啦。呢一隻垃圾艇都算係後生，只係得30幾歲，仲行得走得。嗱，佢哋而家咧就做緊嗰啲木船嘅防漏嘅工序，佢就係用嗰啲竹絲啊、同油灰啊嚟將佢攝落去木與木之間嘅罅縫，咁咧就係賺啲竹絲同油灰，咁嚟保持佢咧就可以唔使隻船滲水。咁就係要咧慢慢啦，將佢舊嘅嘢挑晒出嚟，然後一錘一錘咁揼入去，咁啊做好佢咁樣就可以唔使漏水啦。因為你舊喺度咧，就會可能晾住，佢又枯壞咗，咁要挑咗佢，重新再做過啲新嘅竹絲同油灰，係好耐之前㗎啦。呢個歷史我都考究唔到，因為木條你太硬㗎嚇，佢呢啲係有個冷，木係會有冷縮熱脹啊，同埋浸水啊，咁樣佢係唔同嘅性質，所以有啲用膠，好似而家咁紅辣膠咧，因為佢浸鹹水，因為我都係唔係咁好，都係唔得，係用翻呢個桐油灰，可以保持到3幾年嘅，除非你有碰撞啦，有碰撞梗係意外就冇辦法啦。個個都幾乎個個工具咧係每一個師傅佢自己嘅工具嚟嘅，係啱佢自己手型。咁啊係已經個嗰件工具幾乎佢由做呢行跟到佢而家，有啲用咗係30-40年都有㗎啦。嗱，我哋以前嘅舊嘅船廠咧，就喺呢個南安街嗰度嘅筲箕灣。不過真係就比較簡陋啲，全部嗰啲都係用嗰啲木材搭嘅，同埋係絕大部分係露天嘅。咁我哋做嘢咧都係有時認真，好似依家近今咁曬咁咧，頂最多都係開2張嗰啲乜嘅帆布遮咁樣。咁啊，所以咧就好天曬，落雨淋。咁啊，全部啲人手你見到嗰啲工人咧，全部都係幾乎都係唔使着上衣嘅。搬咗出嚟呢度都冇做過新船，只有做過嗰啲龍舟。因為地方限制咗啊！因為我做一隻新船嘅地方咧，你起碼一隻船已經壓咗你間廠一橛。咁你另外有一個叫做財藏嘅位、開氧嘅位，邊有咁多地方？又要嗰啲材料擠喺度個位，人手又少啦。我哋通常做嗰啲咧，大部分都係唔使度個尺寸嘅，一路做咁啊，整幾個樣咁啊可以做到啦。甚至有啲咧咁啊，由一條龍骨先做龍骨開始，慢慢釘張旁。
揾火揾屈揾嘢夾硬搞佢埋去，所謂叫嗰啲蝦公馬啊，頂佢埋去㗎，咁先至做到佢個弧位，四四方方嗰隻船係完全唔好睇嘅。70年代咧，可以話係船廠嘅光輝歲月。香港仲有好多漁民會出海打魚，全哥每一日都有接唔完嘅維修同埋造船訂單。以前做呢行都叫做幾多生意㗎，呢啲生意咧都唔使話點停嘅，一年到晚都係有嘅。咁啊，收尾搬咗出嚟咧，搬咗出嚟呢度之後咧，咁啊嗰時內地開放，咁啊好多嗰啲船咧就走翻晒去內地維修同埋做，咁啊變咗我哋嗰幾年咧就真係最差啦，就係大概就係90幾年嗰時啦，嗰時真係好差。以前係做木船嘅，咁所以啲漁民咧係好靠啲船廠去做木船，所以咧見到木船做師傅嘅時候咧，佢哋會俾利是佢哋嘅，希望將木船咧有祝福啦，又冇俾啲唔好嘅木去做啲木船啦。而家揾咧啲木咧就冇咁大條，同埋冇咁靚，又價錢又好貴，又好辛苦先揾。喺呢個山打根啊、婆羅洲啊、緬甸啊嗰啲有木啊、泰國啊嗰啲翻嚟咯。若然呢啲普通嗰啲叫抄木啊、山漿啊，同埋啲雜啊，咁都係喺呢個山打根嗰邊多。不過而家啲木咧大部分喺中國大陸㗎啦。因為中國大陸咧幾乎係買晒佢成個山、成個島咁買晒嚟做杉木啊，同埋嗰啲雜木咧係3幾年已經係開始腐化㗎啦。因為佢呢啲咁嘅熱帶雨林木咧係好大支，佢而家生長嘅年份亦都好耐，所以係好堅實嘅，先至可以做隻船。雖然全哥話唔再做新船，不過呢一隻船同新做嘅冇乜大分別，幾乎成艘船都換咗新木啊！因為佢用得太耐啦，嗰啲木咧已經係枯晒好多，而家上嚟就重新翻新，成隻翻新。咁啊，我初預算呢隻，咁啊再整都係整3個禮拜至1個月，而家超晒個預算，我相信係要1倍時間。隻船太舊，一拆越拆佢就越多，人手又少。換木嘅工程咧，我已經做咗差唔多成個月啦，都係啱啱換好出面嗰啲木，然後裏面啲木都未換到，要跟翻佢以前海事處嗰啲圖則。呢隻船而家仲有內部嘅裏面嗰啲叫做架構啦，因為佢裏面啲橫落橫震啊都好多枯咗啦，而家要喺裏面換。外殼呢做得已經係899啦。英國喺上世紀70至80年代期間，曾經建造過一艘仿古中式帆船，船名就取自19世紀從香港遠航至英國嘅奇英號。裝呢隻奇英2號嗰陣時咧，嗰個下水禮咧都比較隆重啲，好似當時有包玉剛爵士都嚟臨去嗰個下水禮。嗰隻船係喺1978年，咁啊做到79年中教佢哋用嗰個風帆，因為佢風帆同我哋中國式嘅帆船咧，嗰個帆係唔同樣噶嘛，所以咧都仲要教佢哋。由開埠時嘅小漁村，到一個歷史段落嘅終結，香港俾人嘅印象從來都離唔開船。